再挑戰下比較長啲斜路。好啦，我哋翻腳嗰下都有力啦。係啦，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再上啲啦，一路上一路轉彎啦。再前邊又有一個 S 彎啦。平時呢啲位應該係去到邊度啊？踩油嗰度。都踩到過一半啦。係啦，油門嗰而家嗱啱啱喺呢個斜路收慢咗再俾油喎。反應咧？反應靈敏咗。係啦，靈敏咗，一縮咗腳再俾油。好啦，而家而家都係輕腳嘅啫喎。輕腳唔使地板係嘛？係啦，唔使地板喎。以前係要嘅。以前要嘅。都仲有力嘅。係啦，仲有力嘅。好，咁啊，好啦，上嚟啦，再前啲啦，我哋一路直去啦。好。解除油門限制之後，你原本嘅座駕性能已經完全釋放晒啦。歡迎查詢，可以 WhatsApp 俾我哋63409933了解多啲啦。